早晨，咁就今日就想講兩場馬匹啦，咁就第二三場嘅，咁就主要原因我覺得都係偏弱啦。二三場嗰兩組嗰個組別，咁我講第二場先啦。第二場我主要想講嗰隻馬就係定數啊。咁定數係點解揀佢？其實都頗簡單嘅，就係其實佢上場優出啦。其實三班優出，咁輕磅其實佢跑翻嚟嗰個預勢其實 OK 嘅，咁都唔係太差。咁當然更重要嘅其實都係參考翻佢上季嗰啲績啊。其實係佢上季嗰啲績。咁佢上季其實佢上個季初啦，跑場四班咩83磅，其實都贏得幾輕鬆，都係用霍雲勝嘅嗰陣時候。咁係咯，咁嗰陣時候贏過幾馬位啦。咁佢之後上到三班，其實季尾嗰陣咧，佢全部都係輸個零馬位嗰啲嘅啫。咁其實嗰啲三班水準啊、頭馬水準，我睇翻唔係真係咁差嘅。咁所以基本上，如果佢呢個級數嘅話，落到嚟今日呢一場比賽呢，其實我就覺得都有競爭力嘅。因為譬如你睇翻呢場賽事，你可以睇翻其實識贏過嘅嘛，講緊贏過嘅嘛，係上季贏過嘅話，就有隻超風速啦，上季贏過，跟住其餘嘅馬係今季上季至今都未贏過，基本上係啊。咁係啊，咁你睇下，如果嗰場馬係啊，你大部分都係處女馬嘅話，咁我就反而會寧願揀啫。過往贏過啦，而且嗰個贏嘅水準唔錯啦，跟住仲要上嗰三班都跑得近嘅馬啦。咁當然另外佢今日仲有個內檔添啦，咁同埋用翻個騎師都係野馬配搭霍雲星啦。咁所以成件事總體嚟講都幾利好嘅，因為其實呢場嗰個熱門加州勇勝，即係佢近就近過幾次，但係佢一路其實都冇贏嘅。咁跟住今日又換咗個配備，咁跟住即係換配備可以係兩邊，可以係 positive，可以係 negative 嘅。咁你唔知噶嘛，咁跑完先知噶嘛，最後係咁。但係佢而家係熱門，咁仲有一個換配備嘅因素嘅話，而且又係一隻處女馬，其實我就未必覺得佢係咁穩陣啦。咁跟住另外有少少可能有少少實力嗰啲紅衣醒目啊、超拍檔嗰啲都係排咗10檔開外啦。咁同埋超拍檔啊，即係上場近過之後仲要真情啦。咁所以呢一場其實10倍以內而又俾到人信心嘅馬真係唔多咯。咁另外可能就係仲有隻堅闖咯，但係佢就過去贏過馬咯，即係上季贏過馬，但係跟住由上季贏完馬到而家一路其實佢都係有種徘徊徘徊啊，同埋有啲減分減過龍嘅啦，其實已經有少少，但係佢好似更加似係嗰種九沉狀態都上唔翻嚟嗰種咯。咁同埋佢亦都係啦，擺金城港又係10檔開外，咁好似再試咗好多唔同嘅嘢，咁樣都總之最後又轉配備啦咁樣。咁總之，其餘嘅馬咧，俾你感覺都係唔係好穩陣，係啦。相對地之下，你就會見到隻定數就係我上場優出跑場馬輕輕鬆鬆試一試，然之後減分減咗落嚟，跟住然後即刻換翻上季嘅野馬拍檔，咁然後再喺呢一場即係叫做唔係好多實力馬裏面，咁又排個好檔用翻野馬騎師嘅，咁我其實就覺得佢呢一刻而家我睇個賠率嘅話，佢仲係6.7倍嘅話，如果佢中最後都係有翻5-6倍賠率嘅話，會唔錯咯。呢隻即係我諗佢都應該係次熱嚟㗎啦。最後希望唔好變大熱啦。咁另外就講完呢場，第二場就講第三場啦。咁第三場咧，其實就我自己嘅推介就係
馬上贏嘅，因為即係呢組其實我都係判斷佢係弱組嚟㗎啦，我自己判斷佢係啦。咁有句啦，咁睇翻有邊啲識贏嘅馬啦，識贏嘅馬有隻前衛火影啦，咁就5班曲草頭馬嚟嘅啫。咁但係佢係輕磅嘅，咁都又或者可能仲有少少上升空間啦，都仲係後生。但係你問我係咪真係好高，我又唔係咁睇啦，同埋又係排咗個12檔用金城江跑，我係即會即係我覺得識贏嘅馬裏面係呢啲咁就唔會太強啦。咁另外就係斯諾曼尼啦，咁場大熱門，但係其實即係講到尾佢都係場5班嘅頭馬咯。之前係啊，咁樣上到嚟都跑得近嘅，跑得近過嘅。咁但係係咪話好超班嘅實力未唔知係啦。咁但係始終佢過往證明過佢嗰場跑得好嘅係一場5班賽事嚟嘅。咁之後都係唔能夠跑近。咁呢場換個潘頓再排個一檔係即係啲條件係好嘅。咁但係賠率就已經話俾你知啦，即係兩倍零嘅嘛，係啦。咁我自己就反而咧會睇係啦。咁即係除咗佢之外，咁再進路星嘅。咁但係進路星嘅話，其實我自己嘅判斷就係佢頂磅啦。首先佢今日排頂磅啦。另外其實佢之前贏過嗰場馬咧，其實我自己睇翻，我又有啲水準，有啲覺得有啲懷疑，咁要再觀察一啲咯。係啊，咁但係你話我呢啲馬會唔會近？都會近，因為上場其實都仲係能夠跑近嘅。咁其餘嘅馬匹嚟講咧，就我可能如果新馬嚟講，我都有留意過下隻騰達勇士。咁但係佢今場就真情啊，又轉咗啲配備，又排外檔，我會再觀察啦。咁其餘嗰啲馬就真係好似冇乜賽績支持啦，都幾麻麻地。咁所以係啦，仲有隻龍威森德要講啦。咁其實佢就係之前跑3班強組嘅嗰場嚟嘅，即係開心指數啊、富耀西徑啊、快活英雄啊嗰啲強組跑得近嘅嘛。但係因為我覺得嗰場呢，其實就我自己判斷係一場快步速賽事。咁反而前置馬係蝕底啲嘅，而佢嗰場咧其實就後上馬嚟嘅。咁佢後上馬啦，同埋佢喺攝咗入內欄坑嘅，咁佢有追勢嘅，係追得唔錯嘅。咁但係嗰場馬快步速，可能我覺得佢跑過一場呢啲賺步速嘅賽事跑得近，我又未必咁作得準啦。咁當然佢之後跑場泥地其實都有表現嘅，都有追勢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係都仲係未夠證明啊，係啊，同埋因為佢今日真情1004，咁又轉咗配備，咁重磅真情轉配備，咁嗰個證明又好似我仲想再觀察多陣，咁再加上埋佢熱門嘅，其實佢都係次熱門，咁所以縱使我其實覺得龍威森德都可能係我會關注㗎嘛，但係我喺呢場我就應該係放棄佢先啦。其實我自己呢場本身就2揀1嘅，即係龍威森德同埋馬上贏兩隻馬2揀1嘅。咁但因為龍威森德好似喺呢場馬要證明嘅嘢都幾多，要證明自己識跑重磅啦，要證明自己換配備係有幫助啦，要證明自己識跑1004啦，係啦。咁有成幾樣嘢佢要證明，然後佢個賠率應該都會係熱門同埋次熱門，即係佢應該係一隻次熱門嘅馬嚟㗎啦。咁所以我就反而呢場就未必會選擇佢啦，觀望一場啦，再睇多場睇下佢咩表現啦。咁所以我呢場就會揀馬上贏嘅，係啦。咁即係除咗呢組弱組揀佢啦，另外最主要佢，因為其實佢隻馬咧之前係上季喺無畏傑嘅時候，其實跑3班咧已經試過喺2次
外檔跟前嗰啲劣勢情況下啦，就跑近嘅，係啦。咁嗰陣時候其實三班外檔1,200要跑近，我又覺得都唔容易啊，嗰兩場馬。咁但係跟住之後咧，佢就開始跑唔出水準，跟住就亦都轉倉啦。咁係啦，即係我首先本身想講呢件事就係，我其實喺嗰度已經確認咗佢有一個三班水準嘅實力先嘅，即係係啦。咁但係之後唔知點解隻馬一路都回落咁樣啦。咁跟住然後今季開始咁就11月開始跑嘅時候，咁跑兩場谷草都唔係佢嘅發揮路程啦。咁可能都係想試下啦，跟住再跑泥地啦。咁試完都係唔 OK 啦，直至到上場再翻嚟田草跑啦。咁就跑成1,400，其實即係你睇個配搭啊賠率，其實都冇乜寄望啦。咁但係呢，可以見到佢其實跑近嘅。咁佢跑近呢，我哋可以睇翻呢場馬佢跑近係點跑嘅。咁首先其實第一件事就佢嗰場馬就11檔啦，都係外檔啦。咁我睇翻嘅話呢，可以係啦，睇片啦，直接2場賽事4班次係啦。咁就其實我反而想睇航拍片，今次試下睇航拍片。我主要係可以俾你睇翻，就係我飛一飛啦，去到其實最後直路嗰度睇咧，就會比較清楚啲嘅。係。咁最後首先好啦，轉入直路啦。我想俾你睇嘅就係呢場馬嘅頭馬咧，係嗰隻叫做望望先，活力拍檔。咁活力拍檔係一隻已經最近連贏2場嘅馬啦。咁基本上你知道係狀態唔錯啦，同埋佢4班都係輕鬆。佢呢場其實隻活力拍檔係全程外碟，然後咁樣一衝而過，咁樣贏，個姿態係贏得好嘅。咁首先即係我想大家知道嘅就係因為嗰把尺喺呢度，即係活力拍檔係我去評價馬上贏嗰個實力嗰把尺嚟嘅。咁可能而家佢哋兩個中間夾住一隻馬啦，其實簡單嚟講就係你見到2個馬位嗰隻佢哋爭。咁我再播落去。好啦，前面透出嘅馬就12。好啦，咁跟住你睇到啦，咁佢係活力拍檔望空啦，然後馬上型就揾位望空啦。咁好啦，活力拍檔一路上去，衝上去。咁其實你見到，其實中間馬上型同佢係都仲係堅持，仲係爭嗰2個馬位嘅啫。其實係冇俾佢跑甩過嘅，係啊，一路都冇俾佢跑甩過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咁當然個終點餘勢都唔錯，咁樣上翻嚟啦。即係我想講嘅就係，其實喺呢場馬裏面，如果你甚至乎睇翻個最快末段嘅話，其實係由馬上型做出嚟咯。咁當然你話咁嗰場馬裏面活力拍檔係外碟望空啊，咁樣可能個末段都未係發揮到最理想嗰個狀態。咁但係同時地其實馬上一樣都係喺一個外檔穩位嗰個情況裏面，咁雖然話叫做有遮擋，但係其實佢一路都冇俾嗰隻頭馬拋甩嘅話，咁我又覺得喺呢即係證明，首先呢場馬證明咗嘅就係佢嘅實力，後勁實力係唔錯嘅。二嚟係證實咗佢係能夠跑到1,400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佢已經喺上場證明咗呢兩樣嘢，咁今場我就自然會再留意翻佢啦，同埋我會有對佢跑呢一場1,400係有信心啦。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佢有幾個條件都改善咗啦。第一，佢將金城玕即刻換咗周俊樂啦。咁第二個優勢就係佢上場排外檔啊嘛，今場排翻個內檔啦已經。咁我相信其實佢跑內檔嘅話，佢就唔會留到咁後，因為其實佢上季贏馬係即係或者跑近嘅時候係跑1,200跟前都得嘅。咁我唔使跟前咁多啊，其實佢可能攞啲包廂位啊，或者包廂位靠後少少嘅位置嘅話，佢一定做到啦嘛。佢上季有呢個前速嘅話，即係佢今場馬嘅話，佢唔會再咁落後。
蝕咁多去跑啦 ，suppose 咁騎師換咗啦。咁另外其實啲對手都減弱咗㗎，係啊，佢上場跑嗰啲係識贏㗎嘛，佢上場同嗰啲係識贏嘅馬跑，係啊，佢同嗰啲咩十二神將啊，跟住又同翻加州勇勝即係另一場嘅熱門啦，跟住然後再同活力拍檔跑啦，跟住紫荊歡呼啊、精選激流嗰啲，其實係識贏嘅，係啊，即係嗰場馬嗰啲馬都係識贏嘅馬嚟跑嘅。咁今場佢就同嗰啲馬跑咧，就識贏嘅都有一兩隻喺度，但係唔係話即首先唔係四班頭馬啦，四班頭馬都係一隻進好星啫，係啊，咁所以相對之下佢個優勢其實係多嘅。咁但係呢場馬如果啲飛係俾咗線路萬里，即係我講嘅五班頭馬啦，同埋龍威森得一隻強組嘅三班馬匹咧，會吸咗佢一啲飛，所以我覺得馬上贏應該佢嗰啲飛就唔會好熱。但係其實調翻轉，我覺得佢呢場嗰個相對嘅優勢會比上場係多。咁然後所以我覺得佢冇乜嘢需要即係佢唔使好似我龍威森德咁，又要證明自己識真情，又要配備係啱，又要證明自己能夠喺重磅，係唔需要證明呢啲嘢，係啦。佢所有嘢其實上場已經證明咗佢 OK 㗎啦，係啦。咁係咯，亦都唔需要好似線路萬里咁啦。線路萬里其實都唔會太差嘅，我都覺得係好嘅。咁其實即係如果你問我假設我仲馬上贏，我拖佢我都一樣會拖翻啲龍威森德、線路萬里啊、進老星啊、前衛火影，我都係拖翻呢啲嘅啫。其實係咯，咁但係即係相對地，我覺得馬上贏嗰個值博率就會高啲咯。咁所以今日就係咯，就介紹兩匹馬啦。咁一匹兩匹都好似係三檔喎，睇翻後先，講下講下係啦，即係介紹兩匹排三檔嘅馬啦。第二、第三場咁我自己買條馬寶咁，同埋攞兩隻馬做馬膽再拖下馬啦。咁今日就講咁多啦。